澳洲嘅伊人演唱會，第一站去咗 Emporium 商場打卡。到塗鴉街啦，睇下揾到先。哇，勁正啊！打卡成功。睇演唱會就喺呢度。同咗單車標靶打卡。有勁多造型嘅伊人。Melbourne 嘅應援真係好犀利啊！伊人嘅飛艇即將到站。打完卡睇完楓葉，我哋進入會場咯。即刻睇下 Melbourne 嘅 Hellos。攞好 passport，抌好印仔就差唔多開始啦。有好多朋友仔都飛咗嚟 Melbourne 支持。Welcome home， 大家都非常興奮啦。伊人除衫啊！如果你哋未買飛，記得買飛去睇啊！超開心，真係嚟咗